大家歡迎收睇2025年9月22號星期一下午2點半嘅颱風速報。現時嘅時間係下午2點18分。天文台喺中午12點20分發出1號戒備信號。我哋而家嚟睇下最新風暴消息。按照時預測路徑，華家沙會喺今日橫過呂宋海峽並進入南海北部。隨住華家沙逐漸靠近廣東沿岸，本港風勢將會逐漸增強。天文台會喺今晚9點40分發出3號強風信號。預料本港明日9月23號稍後天氣開始急速轉壞。天文台會考慮喺聽日下午1點到下午4點發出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。星期三9月24號天氣持續惡劣，吹烈風至暴風，連沿岸及高地可能達颶風程度，有頻密嘅狂風大驟雨及雷暴，海有非常巨浪及湧浪，市民請遠離岸邊及停止所有水上活動。受顯著風暴潮影響，預計星期三上午本港沿岸增水約2米，最高水位可能普遍整個海圖基準面以上3.5米到4米以上，而到路港水位可能達海圖基準面以上約4至5米，市民請做好適當嘅防風措施。好啦，我哋講咗咁耐嘢啦，我哋簡單就嚟睇個風暴路徑啦。現時下午2點半，現時超強颱風華家沙差唔多進入本港800公里範圍內。我哋而家嚟睇個路徑概率預測預報圖。好啦，咁我哋下午2點嘅颱風速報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就下午4點嘅下午颱風監測再見，係咁先，拜。